係咪以為我喺三亞呢？唔係啊，呢一度係深圳後花園惠東嘅雙月灣，19.9萬就可以攞到一套單位上去睇下。好，由沙灘嗰度上嚟啦，呢度係紅海金旺位於惠東嘅雙月灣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度配套呢，基本上佢樓下嘅呢啲餐飲啊，同埋士多啊都齊晒㗎啦，包括埋嗰邊呢，仲帶埋個礁石酒吧，網紅打卡點嚟嘅。咁呢一度嘅路程咧都係個零鐘去到深圳嘅，非常之適合你港人同埋深圳個人度假嗰啲。大哥，諗咩啊？諗咩？呢個冇問題，諗咩啊？港人最諗嘅夏季到啦，陽光與沙灘必備嘅。咁首先係呢度，深圳過嚟個零鐘，惠東嘅雙月灣，紅海金旺啊，19萬就可以攞到呢套單位噶啦。嗱，500尺嘅單位，成個空間，你中間做個隔斷啊，裏邊睡房，外邊客廳。私隱性都提高返啦，開放式嘅廚房，電磁爐用嘅，唔可以明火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洗手間位置啦，乾濕分離係分開晒嘅，裏邊洗手間、浴室，跟住外邊就洗手盆，成套單位就咁簡單，19萬就可以擁有一套海景嘅一線單位。咁你中唔中意呢度咧？但係商業配套唔使擔心啊，樓下嘅綜合商業體都係比較完善嘅。咁如果係你啱呢套單位嘅，記得 follow Vicky 我啦。最記得係咩啊？Like 同埋 subscribe 埋 channel 啦，係咪先？拜拜。